歡迎收睇文文好好奇，今日會教大家6年級第一學段必考第一課小數除法一。呢條係例題，教大家點樣計小數除法。如果呢條數係4.86除以2，就首先條直式就係咁嘅，然後2乘以咩係4啊？2乘2係4，但係首先計數之前記得補返個小數點啊。2乘2等於4，畀返條橫線佢喎，然後拉個8落嚟。2乘以咩係8啊？2乘以4係等於8，所以就加個4喺上面。而24就等於8，所以再寫返個8出嚟，然後畀返條橫線佢，然後之後2乘以6，2乘以3等於6，但係我哋唔記得要拉個6落嚟啊。畀返條橫線佢。咁得出個結果4.86除以2就等於2.43，所以就畀返2.43佢啦。呢幾條數考下大家先，知唔知答案係咩啊？我畀大家1分鐘時間，如果你哋真係想計，可以停咗呢個時間去喺呢度自己睇住。停咗條影片去，等自己計完先再睇答案。如果大家想計就可以停咗佢，依家我會出答案，10秒後會出答案。而家就顯示答案啦。第一題答案係5.1，第二題答案係12.3，第三題答案係2.9，第四題答案係2.1，第五題答案係3.2，第六題答案係1.25，第七題答案係3.9，第八題答案係2.3，第九題答案係7.1，第十題答案依家就顯示，第十題答案係2.1，第11題答案係4.2，第12題答案係2.1，第13題係2.1，第14題答案係2.1，第15題答案係3.1， 16題答案係5.2， 17題答案係8.1， 18題答案係7.1， 19題答案係8.1。咁呢，依家就計晒呢10幾題到，答案都計晒啦。咁我哋今日嘅教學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想繼續睇我嘅影片，可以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。多謝大家收睇。